首先多謝大家喺我哋上映第一個禮拜就入嚟支持我哋門徒啦。咁我哋呢一場咧，我哋就邀請咗一位特別嘅嘉賓，佢同我哋做一啲關於宗教同埋摩門教嘅分享嘅。咁就事不宜遲，就邀請我哋嘉賓雲海，同我哋做一個短短嘅分享，交個台俾你。好。咁啊，我其實有啲好奇嘅，今日有冇摩門教徒喺度㗎？有冇啊？一個都冇啊！認真喎！哎呀，咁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我嗰日因為我睇試片嘅，呢次第二次睇㗎啦。咁試片嗰陣時咧，睇完咧，我同電影公司嘅同事都講我話，哇，其實男主角 Hugh Grant 同我都幾似喎，我唔係講笑㗎，真係㗎。點解咧？因為我係喺香港少數咧，我係會邀請摩門教徒嚟我屋企啦，會邀請呢個耶和華見證人會嚟我屋企啦。其實好似呢啲情況㗎，敲完門，通常兩個，通常啊，我唔係講笑，真係會發生嘅。通常兩個入到嚟坐喺我屋企嘅廳，即係我會招呼佢食嘢，我會招呼佢飲嘢，我會同佢傾宗教，我會攞我最古老嗰啲聖經同埋。我今日打一本摩門經俾大家睇，一陣間完咗大家可以中意睇。點解咧？真係好似佢咁㗎。呢本摩門經係1920年版本，104年、105年嘅啦。咁你諗下，我又係會同佢一樣嘅喎，喺櫃度攞出嚟。嗱，我有呢本嘢，我睇晒啦。咁我就會開始 challenge 嗰啲嘅摩門教徒，你熟唔熟㗎？之後咧，同頭先嗰個劇情一樣嘅，我會問。你介唔介意我問啲好敏感嘅問題啊？咁嗰啲摩門教徒通常話唔介意你問啦。點睇一妻多夫啊？一夫多妻啊？咁你見到頭先啲反應，其實嗰啲人都會咁嘅反應嘅。佢話佢一定會同你講冇㗎啦。我哋喺1920年嗰時改咗個 doctrine 嘅，改咗個制度㗎啦，冇咗㗎啦咁樣。所以咧，我想講咧，其實咧，我話俾你聽。即係 A24咧係一個好勁嘅電影公司，點解咧？就係、因為過咗咁多年咧，我同好多人分享關於宗教嘅研究啦，呢樣嗰樣啦。其實我成日都講過，其實呢啲傳教士好危險㗎喎，因為我都會覺得就係、你兩個三唔識七嘅人嚟我屋企坐低，我俾你食咩你食咩，飲咩飲咩我捉咗你得喎，我同你講啊 guarantee 啊！我屋企嘅地牢係冇一啲人收埋咗喺度㗎，我保證，我唔會黐線到咁嘅 ，OK。但係咁多年嚟，我就諗啦，係咯，咁你外國啲屋咁大，咁你捉咗兩個人又唔知，咁呢啲故事一定發生到喎，講真，坦白講啊。咁於是乎我就諗啦，點解冇人拍呢啲電影嘅咧？直到終於過幾廿年，有啲好有 sense 嘅電影公司發覺，呢啲題材係發生到㗎喎，係咪？所以我亦都完咗嗰個試片嘅時候，我同電影公司嘅同事講，我話：喂，其實你而家搞翻一場咧，係邀請全場都係摩門教徒人嚟睇。咁我話我唔介意幫你聯絡㗎，因為我同摩門教徒聯絡都幾多㗎 ，OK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又諗啦，但係當然佢話：唔好啦，咁玩到好大咁喎。我話：梗係啦，玩到好大先好睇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原本咧，今日咧，即係電影公司話不如搞一場。即係一個優先場嘅形式咁啊！我有個分享會講下摩門教嘅嘢啦。其實我係有聯絡到一個摩門教徒嘅，我認真嘅。咁因為佢原本咧就係香港嘅一個總部負責財政嘅摩門教嘅人士嚟嘅，我同佢都幾熟㗎。咁佢移民咗，佢上年就去咗馬來西亞，但係佢會耐不耐翻嚟香港做嘢。佢上個禮拜翻嚟香港㗎，咁我就原本留個 message 俾佢，我話：喂，有冇時間啦？我要你睇套戲啊！呢套戲係講摩門教徒嘅，好罕有嘅。咁佢話：真係？佢冇聽過呢套嘢啦，當然。咁我話：係啊，叫門徒啊。咁咧，佢就話：哎呀，幾時做啊？我話星期5晚。咁佢星期4琴日咧就翻咗馬來西亞。但係咧，佢琴晚半夜留咗個 message 俾我。佢因為聽到我講呢樣嘢咧。佢咪喺馬來西亞之後咧睇咗呢套戲，好啦，咁我就話 ：OK，你覺得點啊？你估唔到喎，嗱，大家睇完啦，其實成套戲都係挖苦摩門教啦，我覺得有少少中傷佢哋點啦抽秤嗰啲古怪嘅教義啊，呢樣嗰樣啦咁但係呢個資深嘅摩門教徒，佢點答我咧？佢話：
拍得幾好喎！我唔係講笑啊，佢真係咁講，拍得幾好喎，都算持平喎。佢咁答我，我先震驚話俾佢聽。佢話持平喎，佢話都唔算好多反對摩門教同埋錯誤嘅嘢。咁當然我又覺得可能我呢個朋友係比較開明啲啦。即係如果你俾着一啲真係比較傳統保守嘅摩門教徒咧，我諗頭先套戲已經嬲死咗㗎啦，講真。咁但係我覺得勁嘅地方咧就係、嗱，佢一路咧喺度抽絲剝繭啦，喺度分析摩門教啦，之後就再套埋基督教嘅所謂嘅虛假可能虛假嘅一啲源頭啦等等啦。咁其實佢都一路喺度帶緊人哋去行一條路，就係究竟咩係宗教咧？咁佢點解要用摩門教做一個指引咧？就係、因為其實佢講得好啱嘅，由猶太教去到基督教，基督教去到回教，回教去到最新嘅宗教，某個程度上係利用基督教原始個系統，再標一個新宗教咧，就係摩門教。咁亦都佢勢力係相當之大啦，佢亦都成功嘅一個教派啦。咁所以將呢樣嘢推翻前一路講咧，其實係最好嘅。咁所以利用摩門教呢個 system 咧係最穩陣去講翻成個宗教系統嘅。咁所以我又唔知道嗱，你現場冇摩門教徒啦嚇，咁有冇天主教基督教徒喺度㗎？一定有啦，係嘛？你係嘅 ，OK。咁你應該好受挑戰啦，係咪？有冇挑戰到啊？有嘅係嘛？唔好答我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一樣嘢就係、個導演咧同埋個編劇咧都係不斷咧去將成個嘅電影，佢話俾你聽，喂，咩係宗教先？乜嘢係一啲嘅真實先？即係其實佢哋玩得好透徹嘅，佢每一個細節裏邊咧用大輔音去比例啦，佢用歌去比例啦，咁之後佢仲要講到一啲細節嘅位，即係例如頭先講摩門教都好㗎。即係頭先有朋友都問我話：喂，摩門教係咪唔飲得可樂㗎？因為最開頭嘅時候咪講嘅，擺兩杯可樂㗎。其實咁曉教人士都係特登玩嘢啦，係咪？一送上嚟擺兩杯可樂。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好啱合情合理嘅，因為我有時玩啲摩門教徒去到我屋企，我都會俾有冇可樂啊？我都會咁做㗎，係咪？咁但係我想講喎，因為我呢10年8年我同摩門教都熟得好緊要啦。我對於呢個話題咧，我都冇避忌嘅，我都直接，因為我2個總部我都去咗噶啦，即係九龍塘嗰個總部同埋灣仔嗰個總部咧，我都去咗噶啦。咁佢亦都介紹咗摩門教啲高層俾我認識嘅。咁我當時咧通常呢啲宗教人士咧就好有自信嘅，通常你去到見到同佢傾偈，咁佢一定會問你有咩問題啊？你可以隨便問我雲海。咁我真係隨便問得，咁我又會問呢啲噶啦，即係。聽聞你哋連可樂都唔飲得㗎喎，係咪㗎？咁你估佢哋點答咧？嗱，一貫以嚟幾十年嚟咧，你識親嘅摩門教徒都話俾你聽，我唔飲可樂㗎，上癮嘅嘢我哋唔飲得㗎，所以可樂啦、咖啡啦、茶啦，我哋唔飲得㗎。咁但係你熟咗之後咧，我話俾你聽，個故事又唔係咁死板㗎喎，係好奇怪㗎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同好多摩門教徒食飯咧。我係親眼見過摩門教徒叫熱檸茶嘅喎，喺我面前飲嘅喎 ，OK， 咁我都會問佢，我話點解你會飲熱檸茶嘅？你唔係話摩門教唔飲得茶嘅咩？咁佢就會同你講咩？佢話我哋而家唔係咁死板嘅，即係我知道有啲嘢會上癮，但係如果我哋控制得到嘅話咧，都飲得㗎嗱。嗰個變化咧，其實我係睇得到啦，已經。即係你50年前問呢個同一個問題，同你而家50年後你同一番説話，你係冇可能想像而家啲人會咁答，尤其是年輕嗰代啊。咁所以我亦都打成條問想問啦，咁可樂飲唔飲得啊？咁我識得一個好年輕嘅摩門教徒啦，20幾歲啦，佢話咩唔飲得啫？我屋企雪櫃好多喎。哇，點解嘅？飲得嘅咩？佢話嗱，第一樣嘢，我哋為免挑戰傳統嘅摩門教文化咧，我哋出邊就唔飲啦。我喺街我就唔會攞住杯可樂啦。但係我屋企自己買咗，冇人見到，我又知道我控制到，咁我咪飲咯。咁你頭先你嗰套戲就係講得好好嘅，即係嗰個變化咧，由摩門教一夫多妻，到之後一啲嘅所謂嘅
嗰啲古怪嘅教義，到飲唔飲得乜嘢，唔食得乜嘢，到而家都我頭先嗰番説話唔係我作㗎，係佢親口同我講嘅。咁佢話嚇，而家你飲得可樂，飲得熱檸茶，咁就係一個宗教嘅流水嘅過程，點樣去慢慢適應現代文化啦、現代嘅改變啦，咁就一路去緊㗎啦。其實呢個係一個幾有趣嘅表現嚟㗎。咁當然你每一個宗教都係咁樣咯，即係早期嘅基督教同而家基督教相差太遠啦。早期嘅回教同而家相差回教太遠啦，咁啲嘢都係唔同嘅。咁但係我講翻呢套戲好冇？嗱，大家如果你有留意到呢套戲，其實一路個導演一路帶大家去有一個揾宗教嘅真相，係咪？佢其實雖然個表面就係要呢兩個女仔揾到宗教真相，但係佢都係要觀眾同佢一齊去揾。咁宗教有冇真相呢？咁樣咁佢 set up 咗個遊戲啦，係咪？就係俾兩個女仔去到個地庫殺咗個女人。當然嗰啲都係受害者之一啦。殺咗個女人之後，呢個女人就喺佢哋面前要 project 就係話會唔會有神蹟呢？咁樣，當然佢整一個假神蹟俾佢啦。但係電影個角度呢，就唔係嗰個遊戲嘅假神蹟啊嘛。因為電影嘅角度就係頭先大家都一路睇都明㗎啦。一路睇睇到最啱呢個刻，嗰個真係死咗個 sister， 突然間起翻身，毆死咗嗰個華人係咪？咁嗰個人係復活㗎喎，係嘛？咁你導演同埋電影就會帶咗大家去一個，咁咪有神蹟咯，咁咪有宗教咯，有神咯，呢一個嘅意識形態俾咗你哋啦。咁所以頭先你哋應該會覺得就係咁咪有咯，就係咪？好啦，所以我咪覺得呢套戲犀利嘅地方就係咧，其實佢電影公司同埋 Hugh Grant 都係玩咗大家一次，玩咗一場一個。其實 sorry 啊，我真係咁諗㗎，你哋玩咗你哋一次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可能睇完第一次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咁諗㗎，係咯，咁咪就係有神咯，有神蹟咯。咁但係當我翻到屋企再諗下，其實佢玩咗我喎。點解咧？因為佢頭先全部都係講緊一個基督系統裏邊嘅宗教嘛，包括摩門教、包括回教、包括基督教、包括猶太教。其實嚴格嚟講咧，你殺咗一個人，嗰個人如果復活咧，係冇可能嘅。嚇，點解咧？因為根據聖經、根據猶太教、根據回教、根據甚至摩門教嘅説法，呢個人死咗點先可以復活呢？係末日嗰日，上帝同你做完晒所有嘅審判，先准許你復活，或者先至會出現復活嘅局面。咁於是乎呢個復活呢，就違反咗個基督教義，違反咗摩門教義，違反咗回教教義，違反咗猶太教義。即係其實呢個導演係玩得好叻嘅，就係其實你哋全部都俾佢玩咗啦。即係嗰個不可能係神蹟，亦都不可能係真相啦嚇。但係當時你睇一定覺得係，咁咪神蹟咯，醒翻啊嘛，打死埋個壞人啊嘛。所以我覺得個導演寫得，即係個劇本同埋個導演係拍得非常之好，就係因為佢哋玩咗你一次，再玩第二次之後，你都唔知嘅喎。我覺得太緊要、太勁㗎！我想講呢個導演，所以根據基督教、根據摩門教、根據回教、根據猶太教，冇可能有復活呢樣嘢㗎。即係除咗末日嗰日之後，除咗一個人復活咗，耶穌 ，sorry， 我講漏咗，耶穌復活咗之外，冇第二個人㗎啦，一直到末日㗎啦。咁所以個導演同埋編劇係相當熟悉宗教，先拍得出頭先嗰套所謂嘅恐怖片嚇，所謂啦嚇。其實佢每一個情節裏邊都喺度分析緊咩係宗教呢？宗教係咪真嘅呢？咁但係佢都講咗兩個真相出嚟嘅。第一個真相就係信仰嘛，信仰係信仰啊嘛，你唔使睇事實㗎。其實佢都係某個程度上都係投射緊呢樣嘢嘅。第二樣嘢佢臨尾解釋嗰樣嘢都好啱嘅，就係個宗教都係 control 嚟㗎。個 control 佢亦都頭先玩咗一個遊戲，就係個 control 咪最啱呢個結局咪都 control 埋你哋咯。就係要俾你覺得係啊，有真相㗎，有神㗎，有神蹟㗎。但係 sorry，根據基督教、摩門教、天主教、回教、猶太教係冇嘅。頭先嗰個復活係不存在嘅，除非鬼上身。係嘛？即係呢個成個係你嘅玩法，就係你究竟信咗啲乜嘢，同埋你點信。
就係一個我覺得套電影犀利嘅地方。點解？所以我睇完個試片嘅時候話：哇，太好睇！佢係由始至終將所有宗教最精髓嘅嘢就講晒俾你聽。所以希望都唔係挑戰緊你哋基督教、天主教徒一啲諗法嘅，而係個導演係俾你開咗個竅，就係諗下你究竟係點諗嘢嘅咧？宗教係點樣嘅咧？係嘛？即係如果真係有神，咁點解頭先嗰個長老嚟揾佢傻佬咁樣嘅咧？係嘛？你都知佢出事㗎啦，係嘛？點解會咁㗎？咁所以我有時我同啲基督教啲朋友，即係我同好多宗教同朋友都好熟㗎嚇，我亦都唔介意同佢大家去溝通關於宗教嘅嘢，佢哋都唔介意同我去溝通，即係咁先好嘢啊嘛！即係我咁衰係咪？但係佢哋都會繼續同我傾。咁但係除咗摩門教都係㗎，即係頭先我咪講起嘅，即係香港其實除咗摩門教之外，仲有個宗教就係耶和華見證人啦。我唔知你有冇耶和華見證人嘅教徒啊？有啊？哦，我以為你舉手添，原來我好鼻㗎。咁耶和華見證人都係類似咁嘅做法㗎喎，喺即係敲門之後去到你屋企傾嘢。但係反而耶和華見證人而家做法同頭先摩門教做法都似嘅，就係咩咧？如果你係一個男人喺度咧，佢會揾到一個女士嘅信徒入去你屋企同你傾，保證即係兩個人，或者係如果女士嚟揾你，一定要有個男仔一齊，即係 guarantee 一啲嘅所謂安全性喺度啦，係多啲嘅。但係當然，如果好似咁樣嘅 case 捉到你，一定都捉到你啦，係咪？你閂咗門啦，係咪？唔俾你出去咁點啊？香港都做到呢樣嘢㗎，我相信。咁所以宗教人士傳道嗰個危險性都係好大嘅。所以我嗰個朋友咧，頭先講嗰個摩門教個去咗馬來西亞移民嗰個朋友咧，佢同我講咩咧？佢話佢移咗民去馬來西亞，但係馬來西亞做法咧就已經唔同咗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馬來西亞係回教國家啦，咁佢哋有個少少嘅規則啦，就係唔準摩門教徒喺街度傳道啦，唔準去逐家逐戶敲門啦。咁佢哋喺馬來西亞做唔到嘅。咁佢哋點傳道咧？就係佢可能一個家庭，即係可能一個 family，咁就會約另一個 family，佢唔係教徒嘅，就會食下飯啦，玩下遊戲啊，就喺嗰個過程裏邊咧做傳道啦。咁係又唔同咗啦。但係美國當然唔係啦，美國就係經常就係敲門入去，敲門入去。同埋我醒起一樣嘢，就係呢套電影我話點解佢熟悉摩門教同埋基督教咧？就係佢一開頭咪曉得人字咪同佢傾好多偈嘅。其實嗰個對答裏邊咧，其實係講咗好多好多。如果你哋唔熟悉嘅話咧，係會 miss 咗嘅嘢嚟嘅。包括咩咧？就係佢一嚟到問嗰兩個門徒邊度嚟㗎？你哋好重要啊！點解咧？咁兩個都係答就係話我係猶他州嘅，我係鹽湖城嘅。咁點解佢要咁做咧？就係因為而家個摩門教咧，廣義地去表達咧，就係分開猶他州嘅派別就係主流嗰班啦，同埋非猶他州嗰班就係原教旨主義嗰班啦。咁所以佢哋係猶他州嚟嗰班咧，就係主流嗰個派別嗰班咧，就係已經唔信一夫多妻嗰班啦。咁所以如果佢答咗第二啲嘅話咧，咁就好難寫啦，因為佢挑戰緊佢一夫多妻啊嘛，係咪先？所以佢係每一個細節位咧，佢寫得好好嘅，即係佢要費事觀眾挑剔佢，即係好似我呢啲衰人咧，我會挑剔佢噶嘛。如果佢講錯咗，我會罵叉噶嘛。但係佢冇，佢每一個細節位就係講俾你聽呢個位我係講緊呢樣嘢嘅。我而家就係針對緊猶他州派別嘅摩門教咁其他嗰啲咪 fail 咗啦，係咪？講錯咗唔緊要啦，係咪？所以佢係好犀利，佢嗰個背後嗰個班底咧係應該係 study 得好緊要。所以 A24真係好掂嘅話俾你聽。即係呢度係恐怖片，但係佢講到咁深入嘅宗教。反而我哋會唔會問下啲觀眾嘢㗎？定係點？我想更正下。係你講。頭先你講話復活咧，要係末日先復活咧，係錯㗎。點解？拉撒路嗰陣時嘅嘢。係你想講啦？我知係，我估到你會唔係咁問㗎啦。我就係估呢樣咁問。有人 challenge 我話拉撒路都係從死裏復活，係因為耶穌自己指使佢復活。仲有一個百夫長個仔都係咁，佢話唔使你個百夫長嚟啦，只要你有信心啦，你家去個僕人就講話，去個主人係啊，但係嗰個係耶穌 order 㗎嘛，即係話喺耶穌底下佢講嘅嘢，其實已經係可以令到人復活，
仲唔係一定要到活着先復活。唔係所以頭先你錯咗咯。耶穌做自己柯打嘅嘢，全部可以自己柯打㗎，包括可以叫人復活啦，包括可以起死回生啦，包括所有嘢。但係耶穌之後就唔得啊嘛，即係呢個係個最 basic 嘅教義嚟㗎嘛。你明唔明啊？耶穌叫邊個死邊個生全部得㗎，但係佢以外之後發生嘅所有復活啊呢樣嘢，一定係末日之後發生嘅。即係聖經係講到好清晰嘅。我都估到一定有人 challenge 我㗎啦。好彩我 prepare 咗，幾衰我呢啲人。係啊，你講得好啱啊，但係嗰個係耶穌 order 㗎，直接 order 㗎，所以唔係耶穌直接 order 㗎係唔得㗎。即係根據教義啊，唔係根據非基督教嘅諗法啦。所以呢個就係一個點解我話 A24勁咯嚇，佢咪做咗呢樣嘢咯。所以頭先嗰個復活係不能 apply to 基督教同摩門教㗎。呢個就係問題啦，我哋會唔會問定係點樣？因為剩翻1分鐘。剩翻1分鐘啊？定係有冇啲人好想問呢個問題？後邊嗰個最後尾嗰個。我想問啦，你點樣理解佢後邊嗰度用裝修夢蝶點樣？因為好明顯佢有蝴蝶。係嗱。呢啲係非基督教嘅概念，係其他宗教哲學，你點睇咧？我諗咧嗱，應該咁講啦，其實講緊裝修夢蝶其實都係一個好 classic 嘅哲學問題啦。咁但係呢個 classic 問題係可以係無限演繹㗎嘛，即係 Matrix 都係講緊呢個嘅版本嚟㗎嘛，講真係咪？但係嗱，佢將嗰個裝修夢蝶擺落去最啱呢個，明明有一個回應，即係前後呼應嘅，就係佢臨尾咪手指嗰度有隻蝴蝶嘅，咁亦都呼應翻就係佢喺嗰個聽嘅時候，咪講緊嘢嘅時候，嗰個女仔都講㗎嘛，佢話如果我死咗，我都會化成一隻蝴蝶，特登會飛喺你隻手指度，代表嗰個我翻咗嚟啦。呢個咪佢自己講㗎嘛。咁佢個 sister 死咗，咁佢咪即係如果係嗰個意會嘅就係個 sister 化成翻隻蝴蝶，去翻佢隻手指話俾佢聽，係啊，我翻嚟揾你啦。呢個係第一個意會啦。第二個意會係咩？因為頭先個臨尾隻蝴蝶亦都冇咗㗎嘛，係咪？咁可以有另一個演繹嘅，啲人都講過嘅就係拉士其實係咪嗰個 sister 所有之前夢即係見到嘅嘢，其實都係唔係一個真實嘅畫面嚟嘅咧？係一個 matrix 嚟嘅，係一個夢嚟嘅咧，係一個幻想嚟嘅咧。其實佢頭先所有一切俾人捉咗，呢樣嗰樣俾人殺咗，所有都係唔係真實嘅，因為隻蝴蝶突然間冇咗嘛嚇。咁你可以有兩個演繹版本嘅。但係當然，如果係呢個演繹版本嘅話，就更加懸疑啦。究竟佢哋發生咗咩事？點解佢會有一個咁嘅幻想？咁可能個 sister 冇死，可能個 sister 係一早已經死咗，可能係自己舉手。I don't know。呢個就係完全係一個 open ending 嚟啦。如果咁講，所以佢都玩嘢㗎。臨尾整啲幕，你覺得好啱㗎。佢可以唔拍個幕㗎，講真。佢拍完咪爬出去走咗咪完咯，係咪？佢又要停喺度，隻蝴蝶飛佢隻手。即係再望一望，唔見咗。咁佢可以係回應翻佢之前講，如果佢死咗，佢會化做蝴蝶，亦都可以回應翻裝修夢蝶，就係成件事都可以係假嘅，可能係發夢嚟嘅，可能佢幻想嚟，可能佢凍得滯兩個已經瞓咗喺雪地度，佢哋係其中個 sister 死咗，佢只係幻想嗰個過程出嚟都得㗎，係咪？所以呢個可塑性好高，即係你睇你點演繹最後尾嗰幕，佢點解釋啦？但係當然佢借咗成個故事嚟到做一個宗教嘅探討啦，呢個又係好大膽啦，因為你知道講宗教一定會牽涉好多嘅鬥爭啊、批評啊、反擊啊呢樣嗰樣，佢仲要攞摩門教一個咁 critical 嘅宗教去做嘅話，都犀利㗎，甚至佢講下都會褪到其他宗教㗎，佢連 Scientology 即係科學教都提咗幾句啦，係咪？所以都係一個大膽嘅製作，因為佢講好多比較偏門嘅宗教，甚至佢加咗少少，佢喺度作古仔嗰時，咪劏開嗰個 sister 嘅手，攞住一個佢話係晶片嘅嘢，就話其實佢係即係植入期㗎，呢樣嗰樣㗎。咁因為有啲人以前講啊嘛，即係陰謀論去批判 Scientology 科學教，都係話佢入到啲會，嗰啲會員係被植入晶片，受控一切。佢個教會佢做咩佢做咩㗎嘛，即係好似我咁樣講啦，好似 Tom Cruise 咁樣，佢做咩就做咩㗎嘛，佢跳牆就跳牆，跳樓就跳樓，冇事㗎嘛佢，係嘛？即係呢個係陰謀論嚟嘅 ，OK。所以頭先佢都特登用嗰個所謂嘅 magic 去
投射去暗示啊科學教呢個科學教啊 program 嚟嘅咁樣，咁即係都係有啲咁嘅暗示喺度嘅，所以佢都玩得好大嘅套戲，希望香港都收得啦。冇幾問啦係嘛？好啦，嗱我哋散 band 啦，如果一陣間咧大家有興趣，可以出去捉下呢本105年嘅《摩門經》。如果你有摩門教徒同我傾下偈啊，好，拜拜。